大家好，我哋今日就嚟到 FFV 嘅第35集，就係介紹呢個大水坑站。咁我哋今日有兩位特別嘉賓 Thomson Wu 同埋 Brandon Poon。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呢邊。咁今日有3卡啦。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下一站大水坑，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落車時請小心月台空隙。Next station, 大水坑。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Please mind the platform gap when alighting.已經到達大水坑，請小心月台空隙。We have arrived at 大水坑。Please mind the gaps. 咁好啦，我哋就嚟到呢個大水坑站啦。咁我哋大水坑站就係呢個藍綠色為主啦。咁啊，大水坑站其實個月台有少少彎嘅。咁呢邊2號月台往烏溪沙，呢邊就係1號月台往大圍啦。咁我哋落去睇下啦。咁啊，呢度有間商店就係麥當勞啦，魚柳包50蚊，麥香雞包50蚊，炒雙蛋包50蚊，熱朱古力100蚊，橙汁100蚊，牛奶10蚊。客務中心同廁所。等佢哋睇埋，咁我哋去下一個景點啦。咁跟住我哋就出閘睇下啦。哇！佢懶人多屎尿係咁去廁所嘅。咁我哋去下一個位啦。呢邊 lift 嚟嘅啫。咁啊，呢邊 B 出口，嗰邊就 A 出口啦。咁我哋個大水坑站係行人隧道嚟嘅。咁啊，斜路就係咁樣呈現出嚟啦。樓梯。係啦，咁我哋咁睇下嗰兩位朋友有冇啲咩表示先。Almost finished。咁好啦，我哋呢個大水坑站嘅介紹都嚟到呢度啦。咁啊，又係好快講完啦。咁我哋聽晚恆安站再見，拜拜，See you later，sayonara，再見。